Hi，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咧，今日咧我又揾咗係咪叫揾咧嚇？我都有一隻手錶咧，想同大家介紹下嘅。咁啊，正式開始之前啦，咁啊，希望大家都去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咁啊 like 呢段片啦嚇，咁啊你更加多即係多對我嘅支持咧，咁我都有動力繼續去拍片。咁咧上一集咧，其實可以講多少少嘢先，就係上一集咧我都介紹咗啲錶即係去回饋下大家啦，因為即係個subscribers 嘅訂閱人數。咁啊，數字可能仲未好多，咁啊，但係我都會繼續努力嘅吓，咁啊，希望你繼續支持啦。咁啊，都好快咧，咁其實都賣得8899啦吓，嗰幾隻錶。咁就我有講過嘅吓，如果咧即係去到300嘅時候咧，我又會將一啲錶嚟到去平賣吓，咁咧就去即係去回饋下大家啦，咁樣吓，有啲錶咧甚至其實可能我蝕都 OK 啦，咁樣少少。咁啊，即係希望都係大家即係玩錶都係開心啦，咁亦都係貫徹我嘅宗旨啦。咁啊，希望都係同大家介紹一啲價格相宜但係回味十足嘅手錶。OK，咁就我都其實都仲揾緊一啲唔同嘅錶嘅吓。咁啊嗱，我而家手上呢一隻都仲係瑞士吓。咁啊，除咗瑞士同埋之前介紹過一隻蘇聯同埋好多嘅一啲嘅即係中國嘅錶以外咧，我都揾緊一啲其他嘅錶。咁啊，大家都即係去等一等啦吓。咁啊，即係可能佢我都要啲時間嘅。咁啊，即係各樣嘢去處理啦，要吓。咁啊，即係大家都係臨近聖誕啊咁樣啊，我都想即係準備一啲錶咧介紹俾大家，即係去過聖誕嘅。叫做即係開心下啦，大家吓，即係我哋都身邊都有好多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咁但係我哋都真係唔想話成個氣氛都變得好陰沉，係咪？咁我哋都要英文我哋叫 live our lives，right？我哋都要即係繼續去生活，繼續去生活。咁咧，我而家手上呢一隻錶啦，就係大家可能都一啲可能師兄都知啦。嗱，我近鏡俾大家睇下先。嗱，咁呢一隻咧，係啦，就係一隻嘅Certina，中文叫雪鐵納啦。嗱，呢一隻錶首先要講一講，呢一隻錶咧，而家我手上呢一隻咧係唔賣嘅，係唔賣嘅。點解咧？嗱，你見到個面啦，其實佢都係花花地啦吓。咁就呢一隻錶本身咧，其實係爛身爛世嘅，攞翻嚟嘅時候。咁即係其實我本身對雪鐵納個機芯我幾有興趣啊，所以我自己即係去真係坦白講，我就買咗一隻本身係唔行得嘅雪鐵納翻嚟。跟住我再去執一執佢，即係再去做一啲保養啦咁樣。咁佢而家咧其實係行都未行得好順暢，你見到佢有個位都停咗係嘛？因為咧其實佢啲針本身咧就好醜樣嘅，咁但係即係佢而家會有棘棘地嘅啲針，咁我都要再慢慢去調嘅。所以呢一隻咧其實係我自己玩嘅啫嚇，我唔買嘅。咁但係咧我都係入緊一隻咧。係嚟緊噶啦，就係同呢隻係一樣嘅型號嘅錶。如果師兄係對我而家手上呢一隻錶同型號嘅錶，即係一樣嘅型號，但係唔係呢一隻啦，有興趣嘅話咧，都歡迎去問我嘅嚇，去幾多錢嗰啲資料。OK，咁就係啦。咁但係我係想即係去介紹即係呢隻錶啦，同埋呢個嘅品牌。嗱，咁首先去講下嗱呢個品牌，大家其實今日都仲會見到有得賣嘅，有啲即係唔同嘅渠道都會見到即係仲有 Certina 仲有雪鐵納呢個牌子啦嗱，咁我手上呢一個咧就都係一隻即係叫 Dress Watch 嚟嘅，都係一隻叫正裝錶啦。我哋今日咁咧嗱可以睇一睇嗰啲詳細嘅即係睇下佢嘅一個嘅等一等我擺低先。咁可以再睇一睇佢嘅一啲嘅即係特徵啦嗱咁咧就嗱呢度啦個 logo 啦，今日都有用呢個 logo 嘅。其實佢仲有一個 logo 咧係一隻龜嚟噶真係一隻龜殼噶嗰個龜咁咧代表其實佢係即係穩陣防震即係去即係佢好實淨咁樣，所以佢用龜嘅。咁但係佢而家呢一個即係佢哋一直以嚟都用咗好耐嘅一個嘅佢哋嘅logo 啦嗱咁見到呢個係 Bristol 235，佢係呢個嘅 line 嚟嘅。點解叫 Bristol 咧？大家如果即係去過外國都有可能有聽過 Bristol 呢個地方，就係即係英國一個城市嘅名嚟噶嘛咁就但係點解係即係 Bristol 我就唔係特別清楚，我揾咗一陣都揾唔到。235即係嗰個即係總之呢個係嗰個 line 啦咁樣嗱17石啦，大家見到17個 jewel，zoom 翻先係啦。跟住底嗰度見到 Spacemate， 佢就唔係 TT 嘅。呢一隻錶咧就應該係我都照過，好似都我記得都好似係冇嘢講嘅，當佢冇啦
咁就嗱去反一反嗱佢咧JazzWatch 一個特徵係嘛，大家可能都知道嗱，佢啲腳咧收長㗎係嘛，咁啊當然即係有少少補肌嗰啲啦咁樣嚇，即係都係收長嘅腳嚇，咁咧所以其實你嗱我而家冇串表帶，戴上手唔會覺得佢特別細啦。呢一隻去度一度佢啊，我哋嚇，我記得好似係35左右嘅啊，咁啊去度一度34.634，你當34、35啦呢一隻，OK，咁就係啦，嗱，咁我可以反一反轉嗱，呢一啲啦就都靚仔嘅呢一啲，嗱，你見到佢個佢個外圍呢一度咧比較薄係嘛，即係真係斯文款啊呢一啲嚇，即係個重心，我哋個 focus 都去晒，即係個錶面度，佢外圍呢一度都係好窄嘅係咪？嗱，咁啊可以俾另外一隻大家對比下，我手上有冇咧？嗱，譬如我呢一隻，我唔對比啦嚇，講翻呢一隻啦，總之嚇，咁啊係啦，嗱佢比較窄嘅呢個圈。咁啊，雪鐵納嗰個嗱呢一隻佢有翻佢自己嗰個咩啦，嗰個把的咧都係雪鐵納嗰個嘅樣嚟嘅。咁啊反一反轉啦，就見到嗱後邊都係嗰啲基本資料啦，Incaliblock 印加伯洛避震，佢哋早期嘅錶都係叫 Incaliblock 個避震嗰個系統啊。有機會大家可以上網自己 search 啦，如果真係有興趣知道。總之一個即係避震啦呢隻錶嚇，anti magnetic 防磁啦跟住就仲有咩啊？仲有呢個 waterproof 啦，防水啦，即係都係嗰啲資料啦。你見到舊錶其實好多啲都係基本嘢 stainless steel 啦呢隻，所以你見到即係冇生鏽嘅呢一隻錶真係不鏽鋼嚟嘅。咁啊個型號啦，呢一隻錶留翻個型號帶喺度啦。呢個錶個錶底咧就比較平實啲。咁咧嗱，我最吸引我嘅呢一隻錶嘅地方咧係佢個機芯嚇，我自己係幾中意佢個機芯，即係好乾淨，好斯文一個機芯嚇，用斯文形容機芯 ，OK 嚇，你望下你就明我講咩噶啦嚇，嗱咁啦可以開一開啦嚇，嗱大家咧就會見到嗱佢呢一個嗱佢呢個擺輪其實都麻麻地啊，我要再可能花啲時間睇有冇機會再調一調嚇，咁即係呢一隻錶狀態唔係特別好嚇。咁但係唔緊要啦，我都係講你資料啦。大家見到係嘛？嗱，睇下個機芯有打磨過㗎，唔係嗰啲好粗嗰啲機芯。我而家是但攞隻真係中國嗰啲錶俾你睇，你就明白我講乜嘢㗎啦。睇我而家手上攞唔攞到一隻先？是但啦，OK。呢一隻係其中海鷗嘅一個咩嚟嘅？嗱，拍埋去打側睇下，OK。你就見到即係其實個機芯嗱，佢係有去打磨過啦，你見到佢另面有啲磨砂啦，呢一啲就粗啲嘅呢一隻係嘛？你見到喺側邊去睇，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啲紋啦？係啦，咁嗱，大家就會見到呢一隻，OK，好開心嘅望到個機芯，其實呢個機芯個樣係外觀係唔錯嘅，調一調嘅話，其實呢隻錶都冇乜問題嘅，咁就係啦，嗱你仲有講一啲資料啦 Certina 啦嚇。2566，OK 呢一個機芯個名啦，咁咧其實呢個手上鏈嘅係大概係1960至1975年即係出產嘅 Certina 嘅錶咧，都係會用呢個機芯，所以算係 in-house 嘅呢個，OK 算係佢自己嘅即係嘅機芯。咁咧呢個嘅震頻比較得意嘅，佢唔係18000，亦都唔係21600，呢個係舊錶好多時候嘅震頻嚟噶嘛，佢係19800，OK 零丁啲嘅19800，都有啲錶係19800嘅，比較得意嘅咁佢嘅即係出廠嘅時候，即係佢嘅spec嗰個嘅動力就係46個鐘，即係上足鏈咧可以行到46個鐘嘅。OK，差唔多舊錶嚟講，好多聽到42啊、46咁樣嚇。咁就所以呢一隻咧就大概係你當係60年代尾、70年代頭嘅錶度啦。如果你叫我去估計嘅話，OK，咁因為舊錶資料其實都比較難揾啦。你見到啦，2566啦、17石啦、Swiss 啦，佢所有錶都 Swiss made 嘅，OK。咁真係一個瑞士牌子嚟嘅呢一個咁咧就嗱，我自己都真係幾中意佢呢個機芯咁我見到即係啦，所以就買翻嚟自己即係去洗即係幫佢捽靚仔啦咁即係見到而家即係就靚仔咗好多咁就係啦嗱，咁可以擺喺度俾大家再睇下咁咧即係跟住即係講下歷史即係我都好中意去講呢啲嘢嘅其實咁咧就嗱 Certina 呢個名究竟點解係叫 Certina 咧？其實源自於拉丁文一個名Certus Certus 係代表咩咧？有保證啦、確定啦、穩陣啦，即係 safe 咁解即係妥當嘅包喺我身上嗰種，即係safe
安全嗰種即係咁嘅意思嘅 Certina，佢哋都仲會即係繼續去重複，即係自己話，即係代表係啲錶係好實淨、好可靠嘅，佢都會用翻呢個意思。咁啊，1888年啦，你見到其實即係如果你自己去 search Certina，佢哋有陣時將1888印喺佢哋嘅錶面嗰度嘅，佢成立啦，本身係由兩兄弟嘅，即係瑞士嘅兩兄弟 Adolf 同埋 Alfred Kurth 啦，即係佢兩兄弟咧都係叫做呢個 Kurth and 即係 Sons Company 咁樣嘅名嘅，好多都係乜乜 and Sons Company 咁樣噶嘛，即係本身個老豆啦，可能即係佢哋嘅後代嘅 company 咁樣 Sons 咁樣，當然就即係嗰陣時就冇諗到係女性啦咁樣嚇。咁就之後咧，即係先至係去改咗 Certina 個名啦，咁咧佢啲錶咧都係印 Swiss made 嘅，都係印 Swiss made 嘅。一開頭嘅時候咧，都係即係好多瑞士其實嗰啲錶咧聽得多都好多都係呢啲古仔嘅，就係話可能係本身個家庭嘅作坊，跟住咧即係喺佢哋屋企嗰度咧，咁啊即係去 attach 咗，即係去隔離咧就成立咗個作坊，跟住就去做呢啲手作仔嘅嘢啦，咁樣嚇。咁開頭嘅時候咧，佢哋生產機芯嘅，之後先至即係去慢慢即係全個 pass 嗰啲先至去生產咁樣嚇。咁啊，去到1938年啦，即係其實戰前嘅時候咧都有啲規模噶啦，已經有啲數字去講啦，都已經有250個即係呢個嘅嗰啲叫咩呢個嘅工作嘅人員啦嚇。跟住就佢哋咧其實都係個歷史咧，即係如果你睇得多咧。大家嗰個歷史都有啲似嘅，即係好多都係講緊即係有啲嘅輝煌嘅成就咁樣。譬如有啲咩咧咁樣，佢喺度講，即係話曾經咧喺佢哋1950年代嘅時候咁即係其實係想曾經咧有佢哋品牌呢一條 line 咧比較出名嘅，佢哋就簡稱叫 DS DS 咁個即係全寫咩 double security 雙重保安啦，你叫做佢真係譯 double security。即係代表咩咧？防刮，跟住個錶殼又好實淨，跟住即係有一定嘅潛水嘅能力咁樣嚇，即係佢哋係好標榜佢哋呢個嘅成就嘅嗱。譬如以至於今日咧，再 search 咧都會仲見到佢有呢個double security 嘅嗱。譬如咧，我今日我頭先去 search 咗啦，見到呢一隻就係今日 Certina 嘅一啲錶啦，呢一隻都比較正裝啲嘅嗱。譬如我撳呢一個。係啦，60 years of double security，佢哋都會慶祝翻即係自己嘅呢個 DS 嘅呢條 line 總有啲 line 大家啲品牌係好 proud of 噶嘛，譬如即係勞力士嘅即係 Submariner 係咪？跟住可能即係 Speedmaster 就係 Omega 嗰啲係咪？咁佢哋即係對於 DS 呢個嚟講咧，其實佢哋都好多時候都不斷去重複翻嘅，而至於好多錶都係 under 即係呢個嘅可能double security 或者 DS 啦。咁咧就係啦，即係話曾經有一個瑞士嘅團隊都有戴過 DS 嘅，即係嘅呢啲手錶啦，或者去過喜馬拉雅山脈即係同之前另外一個品牌都有啲似，我介紹過佢哋嘅即係歷史。咁咧就佢有輝煌嘅歷史嘅，都係去到70年代啦譬如啦，1972年啦，揾到啲資料啦，我都即係佢哋曾經都攞過叫 Diamonds International Award 攞嗰啲國際獎啦咁即係佢哋嗰陣時咧，即係話佢哋係有900個即係嘅即係生產嘅人員、工作嘅人員可以即係每一日咧做呢個375000個 pass 唔係錶，即係嗰啲手錶嘅部件咁咧一年佢哋嘅產量可以去到幾多咧？60萬隻嗰陣時真係唔少係嘛？其實而家即係好多錶你都知，即係啲品牌做幾萬隻或者更加少噶嘛。咁其實個60萬隻佢嗰陣時係真係興嘅Certina，我相信咁咧又曾經咧有去講即係話有啲名人有戴過咁即係阿李拳王話有戴過嘅，曾經即係有人送，即係有品牌送咗隻錶俾佢，佢戴過喺手，1976年咁樣。所以你見到其實好多品牌咧都係嗰啲策略係嘛即係錶經歷過極地，有啲名人去戴過，跟住咧呢個品牌咧就可能有樣嘢就特別少少，佢哋都幾叫proud of 自己個機芯嘅，佢哋即係都覺得機芯係可靠，同埋呢一隻你見到機芯都靚仔嘅。唔係隻即係瑞士嘅嗰陣時嘅錶啲機芯都靚仔嘅，可能好多即係可能都係用一啲用一啲即係叫做嗰啲叫咩？即係統一嘅機芯啦，即係用一啲通用嘅機芯，sorry， 通用嘅機芯啦。咁但係佢呢隻你見到即係佢哋自己嘅。咁但係都係嗰個古仔啦，都係捱唔過即係個醒嘅危機。咁以至於咧，佢去到即係1983年嘅時候1983年嘅時候咧，佢係即係要去加入咗 Swatch Group 嘅前身就係 SWH Group。咁咧即係去之後咧 Swatch 就將佢定咗個位啦。咁嗱，你見到呢一隻錶正裝錶，咁但係佢哋係想佢主力發展咩咧？主力想佢發展咩咧？
呢個嘅運動錶想去發展運動錶。OK，咁你見到所以好多錶其實都係運動錶嚟嘅。唯有你都會見到而家都有 Jazz Watch，咁但係其實佢哋好而家真係好長，好多都有啲賽車啊、運動啊嗰啲錶咧，其實佢哋出得比較多嘅。咁啊，Swatch 你都知噶啦，佢哋會將佢哋嘅品牌定位噶嘛，係咪？咁啊，將佢定咗位係中間咁樣吓，即係好聽啲就中間，難聽啲講咪高不成低不就咯，係咪？你平嘅可能就會買，即係再平啲買譬如T-Shot 咁樣吓，甚至 Swatch 係咪？咁你貴啲，另外買即係另外嗰啲牌子啦，係啦 Omega 啦嗰啲，咁啊，即係中間呢啲牌子咧，其實可能你哋都會見到，即係即係香港又唔係特別興啦吓 ，Middle 嗰啲你都即係仲興啲。Certina 真係即係可能真係少人戴係嘛，咁啊就你見到都即係而家都有啲錶鋪都會買 Certina，好多時候都即係要去特價啦咁樣吓，咁啊所以即係其實去睇佢個古仔啦吓，嗱咁啊以至於今日啦，即係其實都仲有啦咁樣，咁我都會諗其實個品牌成日都強調個歷史有幾長，但係其實即係佢以前係有一個輝煌嘅歷史，而家又可能係另一個歷史，咁究竟佢係咪一個真係好嘅品牌咧？譬如有啲人會覺得即係個老牌子，佢做嘅錶一定係勁噶啦，咁樣點樣生存到咁多年？但係其實你睇翻佢哋個歷史，係真係有呢個嘅高高低低噶嘛，爭啲其實係執咗噶嘛，係咪？咁啊，即係其實嗰陣時係講緊直情係要點講啊？即係佢係嗰陣時係去石英危機嗰陣時啊，重組之後咧，佢哋係要放棄製造自己嘅機芯嘅，以至於即係其實佢哋係 under 一個大嘅指示，本身可能有機芯咁但係咧即係其實係冇啦咁樣即係同我之前講嘅一啲品牌都有啲似。咁所以其實咧，你話個品牌係咪因為個歷史一定長嘅時候就係好咧？大家可以諗下嘅。大家可以去諗下嘅，你買嗰隻錶究竟你係想買佢而家嘅工藝以前嘅歷史定係以前嘅工藝定係即係而家嘅而家發生即係佢嘅地位咧咁樣，咁大家都可以去諗下嘅即係但係見到呢啲錶係咧就會變為即係其實即係佢哋都有佢輝煌嘅年代，見到呢個機芯都係仲係自己生產嘅，比較末代啲，係咪？咁即係都可以即係有啲即係都係一朝天子一朝臣啦即係都係好多嘢都變咗咁但係即係錶呢樣嘢好得意啦即係呢樣嘢存在啦，同埋好多一啲嘅儲翻嚟嘅珍藏都係啦，佢係即係 in a way 你可以話佢係喺我哋可能有限嘅時間裏邊佢係永恆嘅只要我哋唔會唔見咗佢係咪？咁可以諗到好多嘢嘅，可以諗到好多嘢嘅，有好多嘢即係變咗，咁但係佢都仲係嗰個名，咁但係其實內涵嗰啲嘢都變咗，咁仲係咪我哋中意嗰樣嘢咧？咁大家都可以去諗下。係講得比較多，即係啲自己嘅諗法噶嘛。但係介紹呢個品牌，OK，Certina，咁就係啦。大家即係如果有興趣嘅話，對呢個隻錶有興趣咧，可以歡迎去話我知，咁我可以即係再同你講即係係點樣可以。係啦，即係大家係啦，最後希望都係再俾個subscribe 我啦，即係同埋subscribe channel 啦，俾個 like 我啦，等我繼續有動力嚟到去繼續去即係同大家去講下故仔。OK，就咁先啦。之後我哋係再見。好，拜拜。